哼，嗰個成都超人都唔喺度，我就幾咁無敵啦呀！哇屌大鑊，點算？我屌咩料啊？吓？你爹哋我曾經講過，你係香港只不過算係一個蘿莉啊！吓？呢個咪成都超人？我成你個刀啊！我香港人嚟㗎。吓？幾時有多個香港超人啊？聽住啦 BB， 你知我有幾咁冧你㗎啦吓？好啦，等我今晚同你一齊執翻個靚番梘先。你想我插？哇頂！唉，你就走先啦。走去邊啊？我未撚講完啦我。個屎忽都幾撚大啊！哇屌咁撚快嘅，自己擘開。喂大佬，唔好搞我咯，唔撚係機啊！屌你老味！喂屌快啲走先吓？仲唔想走？喂大佬，有事慢慢坐低傾啦。喂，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你，洗淨屎忽喺旺角維記開地方，我記得做俾你。唉，走先，咁先拜拜㗎嘛。